係啦係啦，你哋個袋裏邊有啊？你打開嗱，打開袋度睇下，我哋好貼心嘅。今日我哋爆響口嘅呢個嘉賓話，要同大家一齊嚟分享那些年我們吃過的麵。端姐，我哋今日都準備咗喺伴手禮當中俾大家嘅，所以哇，今次我覺得真係好犀利。嗱，跟住落嚟，我哋俾啲掌聲，仲要派麵啊！哦，咁啊派啦，你中意就派下啦。你睇下我啲 fans 等緊你嘅又，都希望喺你手上親自接到，咁受歡迎嘅啦。幫我話俾華公知 sponsor 多幾期啊，咁樣嗰啲咧，係嘛？你睇。哇！真係好唔一樣，端姐夠啦嚇！跟住落嚟，我哋掌聲有請陳姐嘅同窗摯友、青梅竹馬、著名粵劇表演藝術家蔣文端老師。大家好，你好，好開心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啦，麼麼噠！